你哋話啦，我哋啊都咁上下年紀啦，仲要喺個嘴裏面開刀翻開啲牙肉，種粒牙佢，俾你聽到啊，你都驚啦。跟住後尾，我聽到呢度有講話種翻啲牙，過程仲唔痛添，仲係微創技術，傷口好細，好快就血入咗啦。咁我咪過嚟博愛曙光醫院睇下咯。預約咗黃盛興教授幫我睇牙，好詳細咁樣同我講解微創植牙嘅技術。傷口大概1粒米咁大啦，基本上都唔痛嘅，恢復都比傳統快好多，唔使3至6個月。俾咗好大信心我，大概唔使30分鐘就種好啦。第2日仲可以清淡飲食，非常適合我哋呢啲年紀怕痛同埋想快速種好牙嘅街坊。如果你都想知自己適唔適合做微創植牙手術，可以點擊下方嘅視頻預約微創植牙技術檢查，費用限時免費㗎，快啲嚟預約啦！